呢個係白色嘅人民公園，早上7點半，好多人做運動。我哋嚟咗呢個白色嘅粵東會館，呢條就係解放路。有遊過遊嘅，呢度好新淨，步行街啦，所以冇汽車。我哋嚟到白色就嚟下景點，雖然都係留一日。呢度就係粵東會館啦。美食圖，橙色係未熟嘅，定係熟咗咧？橙色大粒啲。如果佢拍美食，佢就會有前後景啊嘛，突出主題。真定假嘅？呢度係白色嘅森林廣場中心，啱啱去 food court 食完嘢，行陣。咁啊，今晚火車上我鋪啦，行多陣先。今日母親節啦，人流都幾多，同埋加上星期日，好多小朋友啊！好多特賣場啊，中間都。几读人民战争，共同呵护我们的美好家园。您的正义感可以帮助更多的人免受侮辱。